你喺箱度，哈哈哈！有埋嗰個嘲笑嘅對話添。我冇問題，我哋做一個睿智檢定，係撐得住嘅。佢心理素質好高，可能比起俾人塞喺個箱度都係有，俾人塞喺個箱度咁耐都撐得住係有原因嘅。佢孤高勢俗，不受世人影可能響。佢好自豪住喺個箱入邊。好，跟住係 Ruby 嘅回合。啲離產員個箱係咪得一隻咋？係得隻開晒啦，個箱而家闖開咗。唉，衝過啦！一係射佢一係我唔夠遠喎，算啦。一係射佢，一係斬佢啦。好煩。有啲衝一步，然之後係屌，sorry。大家速戰速決。 30，係咪衝過去病嘅嘢？一係都冇。你射佢啦，係。褪前少少射佢啦，好，稱讚命中。 OK。哇 ！What the fuck？ 你知 miss 你呢啲非常準確咁打中個寶箱，跟住即之前打中寶箱鐵嘅位直接斷位咗。 Oh no！ 少一節多啦。跟住係 Lakata 嘅回合，斬佢 ，hello。好，砸個冇問題。起碼佢唔係反彈插翻我咯。哎呦！哦，好冇問題。跟住請砸你嘅傷害。OK。速戰速決。 5+3，8，你嘅刺劍直接捅穿咗佢嘅頭殼。Nice。佢直接暴斃咗。好，跟住就。 Oh my god！哇！可以手刮啦，我哋。個寶，你會發現個寶箱入邊有一個金幣。OK，睇嚟都係冇辦法。屍體咧？個屍體你可以再分開計，完咗啦，戰鬥。係。笑死！你使唔使收刮？你使唔使收刮？要我哋頭先咁冷驚？原來係小事，手刮。自己嚇自己。我講。手刮 D20，你加咗金幣未啊？你未交，幫你加。未交。幫你加。哦，19啊！哦，19，你會發現佢身上亦都攬住一粒金幣。好啊，即係2個金幣。Oh my god！好開心啊！你再加翻金幣，我幫你加。好啊，好有意義啊！耶！好啊，我哋走啦。分出去先。即係完嘅啦嘛，即係手完嘅啦嘛嗱，係咪仲冇嘢嘅喺度？要救細路女啊！我知啊，仲有個細路仔有個可唔可以？係咯，試下炸開佢。用多次上介紹女啊！搬炸藥應該唔係你炸個，使唔使炸個？炸個礦車，我都可以試下。我要搬火藥桶。我搬。DM 佢有條線嘅，你點完之後，我可以俾你哋有1個回合嘅時間去喐。好啊。好。有冇知佢個炸個 radius 係幾多㗎？我可以啲。一間房啦，總之就係。一間房。一間房。呢個都係間房。下邊。我當45尺啊。好啊，45尺。OK。好啊，搬咗佢先咯，搬咗先啦。搬。DM。搬。I want to move this arrow。你搬呢個嘢有啲難，我想講。好啊，我睇下個 radius。OK， 好啊。要40尺啊！哦，咁多啊！40尺即係邊個行得快啲啊？咯。你哋正常可以行60尺，跟住Lakata可以行50尺。哦，咁出到去啦，其實一定出到去。冇事啦。直接點完啦，直接點完之後走啦。走。好啊，我點完係好啊。係走，點一個夠啊？點一個夠啊？點一個就走㗎啦。做喺度。等先，我要處。係。呢個雙把係咪咧？我要移除佢哋，我要一個移除佢哋啊！好麻煩啊！好啊。哦，呢個山洞入邊發出一聲巨響。耶！
個冇嘢有冇生意多個布林湧有出嚟，冇收耳呢 effect？個冇，嗰個呢個我唔 expect 佢有炸彈。扣傷收耳 effect 咯。攻啱啦，攻可以入去啦我哋係你可以入去。耶入去，做咩去到咁遠啊你？因為驚45車咩料啊？過嚟。我哋要進入呢個窿，好冇問題。唔通後面真係仲有？似係喎。冇。等先，進入係咪？我揾個仔嘅。好，你哋哇，咁樣大嘅，哇！真係有。進入到呢個礦洞嘅深處入我有條邊，屍啊！你哋會發現呢個礦洞深處入邊有好幾條屍體。好啊，可唔可以手刮？一手啊，嘅屍體上邊有骨頭，南無阿彌陀佛啊，哦，即係乜都冇，喺上面有骨頭屍體上邊有骨頭。你想我講啲咩？即係屍骨啦，OK 啦，就得屍體，OK。啱骨咯喎呢啲。哇，繼續揾下嘢咯，嚴格我哋探索下，我哋探索下。洞察，洞察，洞察洞察。洞察洞察，洞察我個洞察，個個都洞察下。洞察，請各位帶嗰啲㗎。我乜都望唔到。我屌 Shit 我要加3，等先18。 9加14。好 Vera 同埋 Ruby 發現另一間房深處有一張台上面好似有啲嘢。哦，鎖匙嚟㗎。喂，誒唔係冇頭先咪攞咗咯鎖匙，鎖匙，你哋有鎖匙？冇筆頭先咪攞咗咯，咩事？好啊，過去咯。過去過去，入去。好喺呢間嘢我房先睇。喺呢間房入邊， Sense 你會發現有一具屍體，跟住你會發現房間嘅角落有一尊雕像，好啊，上邊好似係某個神明嘅雕像，綠色。而張台而有即係張台同一張凳，張台上面有一張紙。哇繼續 Lore 綠色咯 lore guys，it's lore。繼續睇下啦， Oh my god，睇下，繼續睇下啦。咩語言嘅咩語言啊係？你係咪要睇下先知你攞起啊我覺得好大機會Vera 都你會睇。佢上邊寫住嘅語言係 Ruby 睇唔明嘅。我睇唔咁所以明。OK。咁邊個睇？ Vera 都跟住睇。傳下睇下啦。全部都睇全部啦，睇我要 check 下你哋有邊個有先。我有咩語啊？我有矮人同地底通用。 OK。Chell 攞住佢啱啱執到嘅火把，照住呢張紙入邊，佢會發現佢上邊寫住嘅係佢睇得明嘅煉獄語。誒唔係哦，Phoebe 都睇得明我都煉獄語。睇得明。Phoebe 亦都喺張發現呢個係煉獄語，上邊用煉獄語寫住吾心為鋼，吾心為鐵。即係點啊？煉獄係咩嚟㗎？我請各想問下。位兩個睇得明嘅煉獄請發一個宗教檢定。好啊，即係擲色，宗教檢定， Lore，it's lore。擲色，攞煙火。喂，屌，我有宗教仲咁低嘅屌，所以煉最獄係咩？圖都咁低，你仲要減2啊？煉獄語係煉獄語，其實係Tiefling 嘅語言。 Phoebe 係加1啊，出係減2。我哋唔係好夠 intelligence。宗教my bad，你哋唔知道佢呢個係咩？你哋淨係知道呢個好似係咩某一個神嘅土文嘅一部分，但係你哋唔知係邊一個神。咁我睇下個銅像。好，冇問題。邊度有個銅像啊？哦，呢嚿咯，呢個眼。請各位進行一次宗教檢定。 please，哇哇哇，哇哦，damn！ ！Damn！ ！Ruby 竟然會識買啲咁嘅嘢我竟然會識話啲咁嘅嘢。 ，Ruby 完全冇文化，竟然識買啲咁嘅嘢。摘晒未啊？等先摘晒未真係真係？OK，摘晒。
好，你哋全部人一眼就睇出呢個雕像係鍛造神赫斯菲托茲嘅雕像。英文咩？英文係咩？鍛真係唔係阿叔有追啊！我會撳會撳下。呢個快撳下啲係 physics 咯，就係 physics 係 physics。又打出嚟。Ruby 表示呢個就係喺黑市度嗰啲 friend 聽。physics 你好風趣。physics 個中之人有祭司，宗教嘅嘢唔識，但係呢啲嘢就呢個呢個祭司淨係知道佢信走先冇。OK，鍛造之神就咁啦。鍛造之神係冇錯。之後因為 Lakata 佢知道呢鍛造之神，因為同 Hestia 同為火神嘅關係，佢會知道你得多啲資訊。Ruby 亦因為佢曾經睇過嘅書，亦都知道佢呢個鍛造神教嘅資訊。Ruby 竟然睇過書。你達到 D20，我只可以咁樣。唔係 OK，Ruby 係俾人踢出校嘅，係咯佢喺學校入面讀過書嘅。咁你都讀過書啊嘛？其實你哋會知道宙斯同埋呢個鍛造神嘅關係其實唔係咁好，起碼你兩個教嘅關係其實唔好嘅。 OK， 真係反教會嘅人員。Ruby 推斷冇問題。呢次係嗰啲邪教。教會唔係好，咁又唔一定邪教唔嘅係邪教，所有希臘主神全部都正統神嚟嘅，冇邪教嘅。OK。佢係同教會關係唔太好嘅人，呢句呢度嘅教會關係唔太好。係呢度嘅教會唔關係唔太好嘅人，跟住仲要住埋喺咁陰森嘅地方，睇落都唔係啲打你啲咩好主意嘅啦。Ruby 好正經咁講，唯一正經花詞。好，請你哋決定之後嘅行動。出發啦！因為呢個地圖已經俾你通晒㗎，我可以俾你哋自由喐，唔使再。耶！揾錢我揾錢，我揾錢。哦，係，你要湊呢區係咪？冇問題，請曬嗰啲。救一救個細路女先，唔該。唔要佢睇埋呢個睇攞住14加懂色啊！你會發現台上面除咗啲紙之外，仲有2個銀幣。耶！好啊。 14 money。我佢加咗。Oh my god！好救細路女，把鎖匙唔喺你度啊，大家達。快啲啊！救小朋友啊！你邊入去？你個手最線啊，發動，快啲救佢啊！救小朋友啊！救小朋友啊！好，4位冒險，好4位冒險者喺呢個 Lakata 非常心急嘅帶領之下嚟到呢個洞穴嘅個鐵閘門前，請決定行動。喂，靚妹，我哋揾到鎖匙啊！威華攞出鎖匙，救我哋出嚟。嘗試開對門。好，威華將鎖匙插入呢度鐵門度，係可以開啟呢個鐵門嘅。小女孩成功被救。耶！耶！哇，洞悉開喺下邊啦，小朋友冇嘢講。洞悉喺下邊啦。收唔收入面？唔係啊，收唔到啊，佢太高音啦。算啦算啦，當佢講咗啦，太高音收唔到啊！當佢講咗啦。咁你唔使咁高音咯。好，你唔一定要扮細路女聲。我哋各位大哥哥大姐姐救出我。
佢喊緊，我 OK，佢喊緊，佢喊緊，佢喊佢喊緊，佢感動到喊緊。 Ruby 快啲入去冇事洞察下啦。冇事，小朋友。你屌，冇人安慰個小朋友，到我個講嘅，搞錯。我話我已經有我啲意思咁樣安慰 Ruby 好似有我哋喺 Ruby 度。好孝順嘅，Ruby 第一時間同個靚妹講話：誒靚妹，阿媽帶你出嚟耕田乜都好啦，你捉實阿媽隻手，唔好周圍行啦，擔心死人。係佢錯啊！你冇得嚟啊！blame 人哋有咩事啊 Ruby 係咁噶嘛？會搞咩同小朋友講嘢？叫佢跟住我哋啊講翻間房入邊有啲咩？間房入邊有一個篝火冇啊，呢度咧冇嘢嘅，好啊，冇有個篝火。乜柒？我走咯，帶住你走啦。行啦，洞悉咗啦咩？洞悉咗啦。跟住嚟啊！冇咩都冇。冇嘢啊，係佢話明冇嘢。係啊，多謝你知啊，就 OK 啊。呢個俾我喐咗點頭，OK。 We're out。哇！嗰只狗啊，可以翻去啦，隻狗應該一早走咗啦，係嘛？唔記得咗。我哋打咗幾耐？狗去咗，只狗去咗 deep into forest。係咯。喂，你帶翻個小朋友出嚟，而家幾點佢又唔見咗。而家時間係下晝3點。 OK，翻去啦。咁快，翻去啦，翻去啦，可以再探多陣。帶翻個小朋友過去。話說，我唔建議帶住個小朋友去探險。 Viva 想問下 Peckergray，佢身上面嗰個稿幾時會有用？定係佢諗住一直孭住佢放工稿，賣唔出嘅放工稿？我覺得遲早有用嘅咧，係嘛？我都係。可能其實你今日已經有用，但係你冇用到。我無啦啦掘咩礦啊！屌，我可以試下俾你掘個礦車嘅。係喎礦車可以掘，掘嘅咩？唔係個礦車唔我哋有啲嘢係爆炸。冇諗，你係咪真係當佢我有啲嘢冇 Minecraft 諗過。噴一下？係咯，Minecraft 嘅 Skyrim 想我哋可唔可以嘗試？你先，我有樣嘢好奇，我哋可唔可以嘗試將嗰兩碌木擋路嗰兩碌木燒咗佢？或者推開你燒你會連住成個生物一齊燒。推開佢。係我屌 Minecraft 咁啊！真係。跟住我哋四個一齊坐監。推開佢得唔得？啊？推開佢。我你開始。同埋呢度係咪困難。唔好預，唔好預 Ray 話佢約好啊。即係我哋3個推其中一個啦。實色。啊！但係要幾多個㗎？可唔可以要幾個人推又係三個。最多可以幾多個推啊？一碌最多2個推。啊，得2個，咁難啲咯，真係。OK。一碌2個咁，我都係要推㗎啦。你哋可以一齊推。跟住阿靚妹又俾人 kidnap。靚妹喺度望住你哋，唔知做咩，好請各位令人見聽。困難力量檢定每個人都要14加5。10加。點啊？點解冇力㗎？我哋知嘅其中一個推都得㗎啦，其實。腳軟。我就話，因為我 character 咁孱嘅，喂，我覺得你唔需要上 debuff 啦。唔得啊！有啲甩，佢完全冇甩，係啦。我數字冇高過。做嘢。好似推唔開啊，太低啦。我力量係加。會唔會話你真係好唔掂？好 weak 啊！音樂人笑死我。係推唔開嘅。係啦，意料之內。屌！如果 Ruby 同我調位，會唔會推咗個嚿啊？而家再推就唔得啦，而家唔而家就得。推唔得，我就俾你試一次。走啦走人啦，翻去啦，翻去。帶住佢走啦，快啦我哋！係。我係揾媽咪啊！帶你翻去揾你阿媽。而家聽到好似有啲好俾啲細路女。傳送。OK。OK，good。直接去下邊啦。傳送係咪繼續落去？係落去。繼續落去，直接翻城啊！ I believe I can fly。繼續翻落去，耶！
等先，雖然我哋而家翻到嚟啦，但係我突然間想要買嘢，明白？帶個靚妹入黑市，賣咗佢啊！佢住貧民區啊，佢識走路嘅，仲識個細路女，仲識個細路女，個細路女冇咩好俾你洞悉，佢着住一件殘破嘅衫。少咗哦，好少細路女，你細路女嘅嘢你都可以偷。冇我驚佢係啲咩嘢冒充。哦，唔係，佢個 species 係可以變樣，可以碌即係有啲似啊佢係一個人類嘅細路女，着住身上着住殘破嘅衫。OK，我哋呢成班個腦係咁諗好多嘢個腦喺度陷害腦咁嘅，我哋諗嘢全部。 ，conspiracy。啱執到嗰張紙喺邊個度？執到嗰張紙喺邊個度？唔知喎有冇人執啊？你哋有拎起上嚟，我係當喺手嘅。Ruby 執完唔識睇，跟住就各傳啦。最後尾睇得明嘅就 Peggy 同有睇到 Raywa 同埋 Peggy， 咁你哋兩個其中一個攞住咯。Ray 話咯，佢手上面紙咁多咯。好，你係文書職員，兩個都文職其實。你係文職嘅。呢個做到嘢同一個做唔到嘢，仲要係咁死咗3次。喂，等下先，DM，我斟水。好，冇問題。誒，都有啊。唔計重啦。把鎖匙用咗啦，我幫佢貼。睇下先。啊，經驗值咧？啊，係經驗值。我係殺咗幾多隻啊？等佢翻嚟，我就一次過分。好啊，啊，你有雞㗎？我有計啊，佢 set 好點㗎嘛。解我冇計？我哋終於可以升呢啦，係咪啊？我打咗咁多隻嘢，你唔知咩個錯？冇人死咗兩個。屌，真係又要坐喺度睇幾粒鐘 level 2啲 skill 啲 spell 揀邊個？少咗。又嚟，又重複嗰個。shit！我媽話我好大聲，翻嚟啊！好，我哋分經驗值，每人可以攞到183經驗。咩話？183經驗。我開計數機先。即係391啦，計數機。391升呢係嘛？冇錯。係你哋係會，佢係我哋係會計益出嘅，益出會歸落去，所以減300之後等級升1。OK。跟住即係91啦。全部都係啊嘛。Level 2。我哋會喺長休嗰陣時進行呢個升級程序嘅。升級唔加 stat 㗎？會加生命值咯。加咗㗎？淨係會加生命值。我冇嘅，點解？佢唔係呢個唔係自動嘅，唔係自動嘅，唔係隨機嘅，你要擲色嘅。哦，因為擲色唔係。交任務先啦，將呢個細路女掟翻俾佢阿媽，然後60分。個細路女企咗等好耐。今日任務係咪仲有 EXP 啊？有啊。點啊？好啊，喺邊度搞？可唔可以 zoom 翻去？應該都係喺。即係我哋係要去貧民窟揾佢阿媽定？唔係揾任務嗰個人咩？唔係去翻酒館，佢就喺嗰度等緊。揾個老細咩？喺酒館，喺酒館。好啦，我哋去酒館，而家轉移走個 TP 去酒館啦。TP 啊 TP。定係我嗰邊係有個 TP。真係。我仲喺嗰度，見翻個阿媽係咁嘅樣，跟住個女。因為阿媽我哋用佢呢度預設嘅平民咯。好啊。佢係邊個？佢係咪又係其中一個斬樹？係咪你偷咗錢嗰個阿媽？唔係，我知阿媽應該唔會飲醉酒。屋企從事伐木業啊！我應該要整多幾個平民嘅 token，因為佢呢度全部平民 token 都係用嘅。阿媽。譬如話攞住個任務單交任務，咪
佢媽話做咩都得噶嘛，個女呢會。你俾佢兩個感動重一個逢先，女佢先啦，你俾一個女嚟俾個阿媽同個女感動重逢先好唔好？同我老闆講寫，我個女好真係啊！我唔會就以後唔會亂咁喐佢。其他人完全唔感興趣，哇！喺嗰個走時晒。阿老細好感興趣，所以行咗去個線傾偈。老細繼續企喺個台度，係你唔想喐到你唔好意思。做乜嘢問呢度去答去 flirt 啊？做乜咁？可以傾偈都悶啊嘛。呢個阿媽係一個少婦嚟嘅，我唔知有冇。佢哋講完未？係咪俾 EXP？係咪俾咩啊？冇人對佢哋做好不咁。啦姐啦！唔係我要知你哋想做啲咩。呀，交任務咯。想等佢哋重而家交任務咯之交任務後咯，好，留低佢 OK，唔係，我想留低佢阿媽嗰個聯絡電，唔係電話聯絡方式咁樣咧。 What？電話，佢我 OK。有電話。阿媽表示我跟人做嘅一定會盡做嘅。佢俾咗一張紙嚟，嗰度係寫住佢喺呢座城嘅地址。佢個電話係冇電話，呢個世界咁邊度有電話？佢俾咗佢地址嚟，你可以去貧民區揾到佢。 OK，貧民區 OK，我哋而家解鎖一個 NPC 啊。耶！我之後要幫佢加個，你幫佢加第二個你要幫佢加男其他佬我要幫佢個靚媽媽，佢唔好俾嗰個死亡單馬俾佢。可能啊？誒 Oh shit！ Oh no! I gave him ideas。交任務先，我係交任務。好，交任務單都喺我度。冇問題。好，呢我去入度角色啊！喂，老細，我哋頭先殺咗勁多隻哥布林喎，我哋有個隊友仔死。冇問題。除咗啱啱嗰個婦人留低嘅三金幣嘅佢嗰個報酬之外，我哋呢度亦都有教會發出清理呢個高布林巢穴嘅任務。佢係會有佢呢度21會俾21金幣，加埋啱啱婦人俾嘅3粒會係24金幣。Cool。咁你哋係咪要均分？每人6粒金幣。分分咯， ，OK，分分，你決定。好，咁我幫你哋每人加6粒金幣。係 Ruby 呢個時候同 Ray 話用精靈語講：我哋頭先喺嗰個 cave 度見到嗰個死屍，跟住有嗰啲不明神明銅像嗰啲嘢，使唔使報告翻啲人聽？你哋係咪唔記得掌櫃嗰個係精靈嚟嘅？唔好意思，冇問題，佢已經聽到啦。誒，你哋喺洞穴遇到啲咩啊？我哋嘅老細都問。冇啊！咩話講定唔講啊我哋報告翻啫喎。講定唔講？咩就瞞天過海。神像啊嗰啲嘢咯。我講嘅係事實，呢個算唔算虛？唔係，講請問係咩神嘅神像？你哋有冇人記得啊？ Hephaestus 啊。唔係，喂，扮晒唔記得啊，大佬啊！我即係話唔記得人，亂咁噏嗰個。咩話？咩神啊？佢 rich resource。鍛造神。Hephaestus 就鍛造神啦叫。火御鍛造。係喎，我記得佢係 Hephaestus 喎，火御鍛造。有分別嘛？我哋老細就話，我哋雖然呢度會接教會嘅任務嘅，但係我哋對任何宗教都唔會以任何鄙視嘅。呢個神嘅話，其實雖然話我哋呢度最主要嘅教會係以信仰宙斯為主，但係亦都有唔少鍛造神嘅勢力喺我哋城市度嘅。畢竟呢度係以
做鐵練做起家嘅地方，會有呢個信仰係都合理嘅。係， OK，好啊，嗯，咁經驗值咧，經驗我每人加多10經驗，耶夠個任務俾每人加10經驗。 ！Oh my god！點解人就係等級？點解人都等級1嘅？OK， 哦，sorry，你話之後先，係咁個問題，你會變成得翻91經驗咯。一係你哋全部變成390，而家變成401。笑死冇，你等級2 101之後長休，我哋再你睇下你升級揀啲咩？好，哦，係喎，佢係累計喎，點解要減300嘅？減300。咦？因為你升一呢係用300啊嘛，佢第一呢升一係用300啊嘛。因為我估嘅意思，佢應該係你升唔係嘅，唔係，佢呢個係重計嘅，用完之後即係一定重計。重計嘅。OK，但係佢益出嘅會照俾翻你，好，即係有啲 game 你益出就係益出噶嘛，唔會還俾你噶會。 OK，好，而家係咪長休？耶 level 2，係咪長休啦？長休可以進行。大家好似晏而家晝，幾點啊？而家係4點。定係去？我哋有咩可以4點我覺得仲早，我哋可以周圍行下先。我哋今日執咗啲乜嘢啊？乜都冇執，執啲錢。乜都冇執，執經到好多文錢，紙同埋幾個金幣，零零散散一堆金幣。定係我哋去叢林揾隻狗算啦，好晏啊！但係太晏啦。係晏啊嘛，揾隻狗追到唔知幾時。D.M 想講句，我攰啊，我唔想玩咁夜。如果我哋繼續嘅話，又會去到第二朝5點嘅。少咗。好啦，聽唔到，我哋 save 直接存檔，我哋 save 存檔。直接長休就睇。但係長休瞓到第2日咩？下晝4點。唔係真係唔係咁，我當你就係你喺度酒館度度過，或者喺個城市度周圍行咯。啊，總之你喺要個買嘢啊！因為你城鎮，總之就可以直接 check point，直接過日。哦，即係 Minecraft。可唔可以問 DM 一啲嘢？咩？我而家睇緊我自己嗰啲職業種族特質啦。嗯敏鋭感官咧就從來都冇講過嘅，咁係哦感知熟練。感知熟練。OK，你已經加冇咗你多啦熟練嘅咩？好，呢個大嗰度嚟嘅。唔係因為我叫佢冇寫嘢啫。全師就純粹就唔需要瞓太耐。係唔需要瞓係啊，但係我哋永遠都係好早都翻嚟。咁物品咧？物品異常服裝係咩嚟嘅？我有衫衣服異常服裝係。個 app 有冇寫？個 app 有冇寫係咩嚟嘅？尋常啊，異常服裝。尋常，sorry， 唔係異常。仆街，我真係中文字都讀緊。真係你可以將你自己偽裝成平民咯。OK，cool。可唔可以扮成哥布林？尋常服其裝實唔包括化妝，好冇？不過我呢邊有易容工具組，所以如果你可以說服我幫你易容，你會變成一隻好高嘅哥布林。係可以嘅，佢有易容工具組，我係可以。基因特別啊！呢個哥布林，基因特別。你會有一隻1.5米嘅哥布林。誒唔係喎，都得喎，哥布林隻耳仔尖，你精靈隻耳仔都係尖。係啊，但係好高啊嘛，但係我好高啊嘛。OK，我問下啫。OK，cool。盜賊工具咧，又有啲乜嘢㗎？我 search 出嚟。盜賊工具開鎖。開鎖，齋開鎖。我屌咁，唉，你啱啱冇試到。係啊。因為真係好少睇下自己啲物。我 DM 我已經提好多嘢，但係我冇可能全部都睇晒你哋嘅。係。
我提晒你哋就唔使玩添啊！叫軍。我而家身上有2把叫軍啊啊，係啊， ！What the fuck？要攞嚟叫咁多把叫啲傷啊，或者嗰啲木條封咗佢門咯。 OK， 好。OK， 而家要處理啲咩？你哋想下次開始嗰陣時升級，定係而家升級埋去瞓？而家升級埋啦，我覺得。而家升級埋。有幾樣，因為我有幾樣嘢要處理嘅。首先升級係最重要嘅，跟住下次約幾時？但係要定個日期先。即係有冇嘢做啊？聽日唔得。OK， 我認真講，我而家 content 已經用晒㗎，你起碼要俾2日時間我去補翻啲 content。係咯，佢要整。我而家係用晒 content 嘅狀態。OK， 加油補 lore。唔係 lore 係寫好啊，但係之後因為之後嗰啲地城我未整好，有兩個大主線，你而家第一個主線行到一半，跟住有另一個大主線。OK， 好啊。跑完應該去3呢嘅。哇！你寫完先咁。係。咁你覺得幾號好啊？幾號啊？星期六得唔得咧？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先得暫定。哇！睇下點？我唔知星期六。我要問下屋企人。唔知可能有啲咩？我17號有另一個我而家講下場內嘢。個寶箱原本係寶箱怪嚟嘅。好啊。係。但你哋打前面已經夠狼狽啊！我唔想再狼狽啲。係咩？我覺得還好啊。我覺得寶箱怪好得意喎。寶箱我仲捏住一個竅喺度。其實我仲有法術。都係。應該嗰度應該係要咁我原本期待緊佢係寶箱怪嘅，所以先想炸佢啫。我哋幾個都期待係寶箱怪。咁呢個係我失誤，嗰個的確係寶箱怪嚟嘅。小姐。耶！跟住我發現我 spawn 漏咗嘢，原本係有多把武器俾你執嘅。嗰個之後嘅 campaign 會補翻。OK。咁我哋升咧，而家升埋定係下次升？而家升，你係咪想而家升埋？我哋可以而家升埋。而家升埋。一升就可以坐到又嘥啲時間喺度諗。其實都嘥好多時間嘅。我嘅話仲 OK 咯。其實唔係，佢主要係要揀法術要嘥時間咯。係啊。係咯。最好而家揀。我已經睇緊啦，我唔知邊度睇嘅咋。睇下啦。反正我哋下次開始都係要係咁諗噶啦，不如而家升埋，然後就諗好多人。就而家諗埋先咯。你會獲得神力嘅力量，並用其他你開始擁有第2種嘅效果，以及一個神之咧咩意思咧 ？Channel Divinity 真係啦。職業。唔知係講乜嘅料。Oh my god！ 我冇諗過你哋竟然唔叫隻雀飛過去嗰堆樹嘅隔離去睇下嗰邊有啲咩。我其實有諗過嘅，但係我已經識飛嘅咯，細鬼啊！邊堆樹你講緊咩？邊堆樹？係喎，佢識飛。頭先嗰隻貓頭鷹，我識飛㗎嘛，咁叫你飛嚟做乜嘢？應該係話你應該可以飛過去啱啱嗰度有2棵樹擋住嘅地方。係咯 ，Pickleberry 應該可以飛過去嗰2棵蘭。我做乜喺屋企度啊？我哋唔知啊，傻咗。你幫我哋去，但係你飛過去。但係算啦，佢俾人打到好殘㗎啦，由得佢啦。老裝屎啊！真係好攰啊佢。仲要幫我哋睇路嘢，但係我想講，因為嗰邊嘅圖已經整好咗。哦，今日留翻下次啊，唔緊要。今日真係礦洞已經睇咗好多嘢啊！你整個礦洞我哋有人升級完可以炸爛嗰堆樹嘅。哦
好玩啦今日。你哋有爆炸可以。啊唔係啊，因嗰邊雖然有嘢，但係因為 content 多，所以我先擺喺嗰樹度。下個 campaign 會移走嘅。 OK。哦，咁更加唔使理啲樹啦。嗰隻貓頭鷹係你擲色擲出嚟嘅。嗰個係擲色擲出嚟嘅，唔使理佢。OK。翻嚟。你好似會無端端摘一大堆動物出嚟。點解你會擲係咁擲動物？因為佢內入面就係有好多動物。啊，做咩？佢又打過嚟啊？ What the fuck？ What the fuck？清涼劍客、刺客、雲刀。跟住嗰段開始整啦，真係。個洞穴其實我係攞人哋整好咗，跟住我再大改佢改出嚟嘅，都唔算大。雖然唔係我嘅，但係我都去改咗好多嘢。而家係咩啊？睇技能。係睇我睇嘅。道劍客擅長1對1嘅戰鬥，並能夠在使用2把武器戰鬥嘅同時，點樣使用2把武器？我冇2把匕首喎，我係用短劍噶嘛。嗯。咁真係你身上面唔係一大堆匕首咩？有，但係匕首係強戰㗎，匕首係抌咗可以撳戰㗎。即係我 OK，我留翻嗰啲匕係首。Julie，你相信最後嗰把匕首冇埋啊？ OK。唔緊要，我哋個隊友一堆匕首。冇咗係。我得咩啊？我而家有3把咯，賣咗5把啊嘛，我4把。哦，就3把係咯，你可以攞嚟相似嘅。我覺得 OK，咁都照間 Swashbuckler 啦。等陣先，我去個廁所，一陣間再翻嚟處理。唔係我 Swash